你損失有幾多啊？幾十萬咯。係思晨啊，咁啊，我哋咧而家嚟到呢個橫琴嘅金匯國際後面咧就係呢個新街坊，但係咧我哋而家發現到咧呢個金匯國際咧冇人啊，究竟發生咩事咧？係啊，我哋諗住嚟呢邊咧，澳門企業政府好多補貼噶嘛，咁我哋喺呢度橫琴好多年啦，但係咧嗰個政策衝住嚟，咁啊同呢間小業主嚟嘅，佢因為好多產業園，但係呢間嘅小業主咧就傾咗補貼連租金連嗰個管理費一齊俾我哋嘅，咁後尾咧搬咗入去，跟住佢自己後邊又發難啊，個工幾時發生㗎呢件事？我哋12月份入嚟嘅，係上一年嘅12月份。係啊，係，但係一路都俾唔到鋪我哋用，入邊仲全部係佢嗰啲嘢，又用唔到，但係後尾仲發難就唔肯，即係佢自己白紙黑字寫晒嚟。係啊，應承咗要佢包管理費，但係依家要我哋交管理費先同我哋去申請嗰個政府補貼，咁我哋唔係咧，佢就唔協助我哋。咁啊，由上一年到而家，咁啊半年啦。係啊，差唔多半年啦。咁我哋又請人啊，人工啊，租。有幾多個員工啊？我哋依家有7個員工，3個澳門人啊，4個係呢邊大陸嗰啲邊嘅。咁啊，佢就鎖咗門啦。3月份開始就喺度嘈啊。所以澳門嘅呢個居民啊，投資者咧一定要小心啊，過嚟橫琴。咁啊，你總共損失咧，呢度你損失有幾多啊？幾十萬咯。幾十萬。因為人工好貴啊嘛。但係你之前你除咗嚟呢度發展之外，你仲有冇其他橫琴其他？我之前仲有一間公司嘅，又係之前有啲又係俾人哋有起訴啊，有啲交易已經完結咗。但係咧就都係啲民事案啦。係咯，又俾人哋屈啦，屈幾百萬，跟住總之喺呢度咁多年，我哋損失應該都600-700萬。600-700萬。即係俾人屈又好，即係嗰啲官司。而家嘅幾層樓啊？係啊，好難處理啊，所以要好小心。係啊，所以咧即係我哋會幫你咧去澳門政府啊、橫琴政府咧睇下點樣去協商，盡量解決呢個問題。同埋咧，即係身邊嘅澳門嘅朋友啊，一定要了解清楚呢度嘅實際環境同埋咧政策。有陣時咧就唔好貪住嗰啲津貼啊、政策啊就過嚟。係啊，就會出問題。要揾我哋啲有經驗嘅人嚟指導下啦，因為如果唔係你行好多彎路。行好多彎路。好，咁啊，思晨你放心，Tim Sir 咧一定會幫你盡快去處理嘅。好，放心。多謝。OK，好。如果你喺澳門身邊都有需要幫助嘅人，喺下面留言，我黃德來Tim Sir會全力支援。記得點讚關注。